OK， 二拉巷咧係點嚟嘅咧？嗱，呢度有證啊，有近證啊。OK， 所以呢條巷咧係好出名叫二拉巷，或者係收字嗰啲阿奶。OK， 所以咧就叫做唐人都叫做二拉巷。跟住咧英文咧就叫都係二拉啦 ，The Mistress Lane。OK， 所以呢個巷咧係1908年，嗰陣時候咧呢啲鋪頭屋咧係好出名，係吸鴉片、賭同埋嫖嘅，即係叫雞啦。所以咧係所有呢啲通常都係嗰啲大老闆啊、大官，即係講嗰啲好似嗰啲柴狗老細咁啊、四奶奶嗰啲叫啊，係咩？九姑娘嗰啲老闆嘅擁有嘅。OK， 所以因為咧呢度好多百萬富翁咧喺度喺怡保城個地方咧係挖礦嘅，所以好多嗰啲挖礦老闆嘅。OK， 所以跟住咧呢個巷咧又叫過幾個地方嘅，二奶巷、大奶巷、三奶巷。所以我知道嘅話咧，三奶巷係喺下邊嘅。OK， 不用排啦嘅。所以亦都相信咧，之前好多年前咧係嗰啲貴妃啊，跟啲貴妃同埋呢啲阿奶收藏阿奶嘅嗰啲大老闆收藏阿奶嘅地方嚟嘅。所以而家咧就變得好出名，嗰啲鋪頭啊，同埋嗰啲精品店啊，同埋食嘅嘢啊，土產啦，所以咧係好出名呢樣嘢咗。所以個二奶三奶嘅樣咧，應該都唔知仲記唔記到啦。所以而家我俾你知道，呢個係1908年嘅故事嚟嘅。所以點解叫二奶巷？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啲嘢啦。呢度的而且確咁樣真係收咗好多個二奶，有幾多老細同埋幾多個二奶真係唔知啦。OK， so 嚟到怡保一定嚟二奶巷啦，咁行一行啦。唔好意思。佢有賣啲好特別嘅嘢啦。呢個土產，呢個係土產店啊，呢個。所以二奶巷咧就比較越嚟過三奶巷啦，亦都可能唔知係咪三奶巷咧係有晚場先熱鬧。記得嚟怡保嚟二奶巷啦，記得同老婆講好嚟，有冇講錯？我講到去揾二奶。睇個幾古典嘅一座。呢個係好古典嘅建築物。呢個就係二奶巷啦，怡保嘅二奶巷啦，有二奶巷但係冇二奶。Please follow my Facebook page, Jim Jim.